等咗整整4個月，呢一批由香港出發，跨越咗幾千公里嘅家當，終於到晒啦！見到呢10幾箱熟悉嘅紙箱，當初喺香港執屋封箱嘅畫面真係歷歷在目。初貓好似聞到舊屋陣味咁，一開箱就忙住周圍視察領地。嗰啲港女Le Creuset 碟同埋 Friend 碟都到咗呢。香港用嘅廚房架餐都到咗啦，真係好細心啊！原來我自己包到咁靚，而家可以繼續拎過嚟邊用。跟住新買嘅壓力煲，喺香港都冇用過壓力煲。天上嘢嘅鑊蓋，帶埋個鑊鏟過嚟。呢個箱呢，就放咗 sports equipment 同埋一啲唔常着嘅鞋。呢個箱係明顯呢係俾澳洲海關開過嘅，你見到佢重新再黐過張膠紙。講到澳洲海運，大家最驚嘅一定就係海關。澳洲海關係出名嘅嚴格，聽過唔少人都會因為木嘅家私、鞋底有泥，甚至乎係寵物用品上面殘留咗啲寵物嘅毛髮，俾海關扣留，甚至乎罰錢。所以當初我執屋嗰陣真係好小心，每一對鞋我都會用梳打粉同埋水逐對洗乾淨。好彩，最後我哋所有行李都順利過關。我哋喺網上訂嘅自動貓砂機終於到咗啦！一直以嚟，我哋都好想買自動貓砂機，但係見到網上面因為貓砂機而夾傷貓咪嘅意外，真係遲都唔敢入手。直到前排喺 YouTube 見到有人推介呢一部 Nikasa 貓砂機，我哋研究完之後，發現佢呢一種開放式嘅設計同舊嘅機款好唔同，可以大大減少夾傷貓咪嘅風險。喺呢個貓砂機下面有一個膠兜，咁我而家就將佢打開啦，然後就將一個膠袋放喺上面，然之後呢就將成個膠兜連埋膠袋呢推返入去部機下面。咁呢個位呢，就係攞嚟收集初貓同小豹啲屎同尿。當個膠袋如果裝到好滿呢，佢部機就會出提示啦，同你講叫你換一個新嘅膠袋。喺香港嘅話呢，初貓同小豹都係用開豆腐貓砂。根據呢一個牌子嘅貓砂機呢，佢官網就推薦我哋要用翻呢一個膨潤土砂。咁我自己呢，都係第一次俾我啲貓用呢一款貓砂，我就覺得呢隻貓砂都幾好嘅。首先呢，佢係有極強嘅吸味能力啦，咁喺屋企都唔會覺得有好大陣屎尿味。第二呢，就係其實佢係凝結得好快㗎。如果啲貓一屙咗屎同尿呢，佢係會即刻就會變咗一嚿硬塊咁樣。其實我連個 app 都未 down 咯，然後初貓好似已經知道呢個係佢個貓砂盤，佢而家準備我讀料啦。佢哋適應能力真係好好咯，我都未加一陣豆腐貓砂喺上面，佢就已經準備喺上面屙啦。咁叻啊！屙緊尿啦！初貓呢個好奇寶寶真係適應得超快，一見到部機就迫不及待要跳入去試用。相反，小豹呢就比較謹慎，對於呢部會轉嘅機器呢都係有啲戒心。我哋嘅小貼士就係換機初期一定要加入啲舊嘅貓砂，等佢哋有份熟悉感。做咩要碌地？頭先我倒貓砂倒到成地都係嗰啲礦物砂，然後佢就喺度碌地。好開心啊你，好似去沙灘咁啊，係咪啊？雖然呢個開放式嘅設計呢已經係比較安全㗎啦，不過我哋都係第一次呢用呢一啲智能嘅貓砂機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都係想小心啲好啲。目前呢，我哋一直都係維持住用緊幼貓模式，即係呢，我哋熄咗呢一部機呢，佢有嘅自動旋轉功能，咁每一次呢，都係要由我哋人手去撳掣，咁部機呢先至會自己旋轉同埋清理貓砂嘅。咁樣嘅話呢，就唔驚部機器呢，因為感應唔到貓咪呢而夾傷佢哋啦。
因為我見小炮咧都唔係好敢用呢個新貓砂盤，所以咧我就喺上面咧加咗啲舊嘅豆腐貓砂落去。見到小炮咧都係對於呢一部新嘅貓砂機仲係有啲驚。要啊！而家有冇咁驚啊？仲有冇咁驚呢個貓砂盤盤啊？喺我哋嘅世界冇嘢係錢解決唔到，而喺貓貓嘅世界冇嘢係肉泥解決唔到嘅。自己個屎塔上面食嘢特別好味㗎，係咪啊？係咪㗎？經過咗幾個鐘嘅相處，小炮終於克服到恐懼，而且用智能貓砂機最大嘅好處就係可以透過 App 嘅數據隨時觀察到倉貓同小炮佢哋去廁所嗰個頻率，同埋可以掌握佢哋嘅健康狀況。以前喺香港放假多數都會帶倉貓同小炮去寵物友善商場行街，嚟到澳洲之後發現呢度地方雖然大咗，但係寵物友善商場真係冇想象中咁多。既然係咁，不如就入鄉隨俗，多啲親大自然。今日我哋揸咗個零鐘頭車，帶咗倉貓同小炮嚟到山頂睇日落。睇住佢哋個鼻哥窿係咁喺度聞住南半球嘅風，雖然陽光幾曬，坐喺草地上面屁股都有啲攰，等日落都等到有啲肚餓，但係呢一種簡單等待日落，影下靚相嘅過程，真係有一種好療癒嘅感覺。澳洲生活嘅標準絕對就係喺後花園度 BBQ， 呢個係我嚟到澳洲之後最中意嘅環節。唔需要好靚嘅擺盤，去超市買啲肉串，買啲配菜就可以同朋友仔喺星空下面傾足一個晚上。